你有冇收過假髮啊？假髮有啊！哈利斯，我收過就係好彩嘅假髮，我仲要喺淘寶度買㗎。佢話佢送橙色俾我，因為咧我嗰排胭脂咧成日好橙色。同一個人嚟嘅，佢送個菊花俾我，你知唔知啊？兩朵，一朵黃色，一朵紅色菊花。黐線，菊花係拜山用喎，即係佢覺得係花我送咗俾你㗎啦，你收聲啦咁樣咯。因為我試過係講話我想收花，跟住我收到一紮假花。我明啲直男諗咩，佢哋會覺得唉真花幾日就謝啦，我送假花俾你就代表我哋嘅愛冇咁快謝。我會覺得係假咯，係啊，我覺得係虛情假意咯。同埋我哋想收真係因為佢就係好珍貴嗰幾日就要謝。係啊，我都係呢個 concept 冇錯，佢就係珍貴嗰幾日，即係我哋唔話一定要貴嘅，但係一年得一次，你都肯花一個即係所謂無謂嘅金錢去令我開心，我會覺得好欣賞呢個心意，情緒價值。係，即係雖然我會講嗰啲客套笑，哎呀咁貴，下次唔好啦，但係下次都要。我試過生日咧收到白色花，佢完全係咒我㗎，跟住我就哇多謝啊，好靚啊！你都算好啊，你冇即場就話點樣送白色花俾你，係即場配合嗰陣。我覺得嗰時收假花都係想配合，做乜嘢我哋？係做乜嘢？我哋有禮貌咯，唔似得嗰啲直男咧，明明睇唔出你剪咗頭髮，但係都唔扮咯，但係我哋會扮中意咯。冇錯，但係實覺得咁樣其實唔係咁好，因為你扮中意佢覺得你咁樣都收貨喎。OK， 下次整翻一模一樣嘅俾你。